油麻地嘅一間戲院。全程嘅感受咧，真係覺得讀劇或者係音樂劇或者係話劇，原來你哋嘅做法咧，其實個內容差唔多做晒，等於口述歷史嘅一樣。你哋嘅所有演出者，我個演技咧真係冇得頂。真係冇得頂，好難得咧！佢哋演技嗰陣時咧，講啲説話好清晰啊！唱啲歌啦，哇，好正喎！咁同埋好生鬼，真係全部好投入，係令到我哋睇完一句説話，跟住 attention 我哋吸引到我哋係不斷去睇，我會再叫 encore 去睇嘅。多謝晒。唔係居民，但係咧喺Poly 畢業噶嘛，對呢一區咧都熟悉嘅。我覺得咧，你哋嘅元素好多啊，係啊，除咗表演咧，仲有互動喎。哇！又有唱歌喎，仲有形體添啊，好精彩，好精彩啊！油尖旺區其實咧，你諗下有清真寺啦，即係又有重慶大廈啦，其實裏邊咧好多不同嘅故事。從中學習，自己又可以得益，又可以分享俾朋友啦。